我喺過去呢20年，當我失意、失落或者低潮，或者有啲唔順意嘅時候，一首歌我係成日會攞出嚟播俾自己聽。我亦都將呢首歌去話埋俾我啲小朋友知，因為首歌嘅歌詞好好正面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呢首歌啦，咁係一首普通話歌嚟嘅，個歌詞有一段我好中意嘅。一直在醞釀，一直在盼望，回個理想，安然的一天，一出發經驗，我第一次對他們眨了眨眼，等待快點過去，多少個明天，看着自己已經慢慢長大一點一點，身體要健康，所有的事情都如所願。Baby 長大以後就是阿寶 ，So I will find my way。我一定要嚟賀我呢位朋友，因為我哋真係識於微時啊。係啊。我初嗰陣時你都未係差唔多啦，瘦少少。係啊。咁啊，我同阿 Bob 就喺電台識嘅。尤其我嗰陣時咧初到貴境啦，啱嚟到香港。好得意嘅咧就係，可能我尤其我自己作為一個即係唔係喺呢個城市度長大嘅人，當喺呢一個城市工作嘅環境入邊，喺香港呢一個咁樣嘅哇好五光十色娛樂圈，但係有一啲朋友有啲工作上面遇到嘅夥伴咧，佢會係俾一啲支持你啊，佢係為數唔多嘅幾位嘅電台嘅 DJ 咧係會同我傾偈，了解下我點啊，你搞緊咩啊呢輪，你喺香港習唔習慣啊咁樣，咁嗰啲溫暖其實到咗咁多年，到咗而家依然係喺我心入邊，所以我覺得好開心。我今日見到阿聰，見阿 K， 見到好多我哋啲同輩啊，嗰啲阿柏豪嗰啲嘅後輩。我同阿聰，其實阿聰都遲我1-2年咁樣嘅。咁尤其最近大同我離開，我喺屋企好多日啊，我成個禮拜我都覺得有一種講唔出嘅失落同埋悲傷。咁所以係覺得好珍惜而家仲可以一齊成日見到面啦，一齊可以傾到偈啊，一齊可以坐埋一齊嘅好朋友。即係阿軒仔頭先你講我哋啱啱喺電台嘅時候認識嘅時候，我啱啱介紹啦，即係唱片公司啊，你公司老闆啊，咁樣到時介紹認識嘅時候，我見到呢個人真係咁瘦嘅，即係好似有少少嘟嘟地咁樣嗰啲啦，即係咁而家係唔讀得大佬，而家你坐晒勞斯萊斯，你都會嘟嘟啫，真係好現實嘅，坐勞斯萊斯一啲都唔嘟㗎係嘛？但係我真係我想講一樣嘢嘅係雖然呢20幾年嚟我哋係咯02、03年嘅時候認識，但係我哋唔多私底下聯絡嘅，最多係可能喺啲工作上面或者某一啲嘅宴會上面，我哋會見到傾幾句。我見住佢，你唔會 feel 到，因為你唔會知道嘅係，我見到你哇越嚟越厲害，我好開心，好感動，亦都好戥你高興。唔係啊，我哋大家都係一齊進步啦，即係我都睇大家唔同領域，你喺樂壇上面，我喺主持或者節目上面，我諗大家個初心嘅都係，我諗現場好多嘅朋友都有俾張敬軒嘅歌曲去療愈過，我諗大家做嘅嘢其實係差唔多。咁雖然你哇而家就坐勞斯萊斯啦嚇，你有成日講住係，所以我睇八卦新聞睇得到啊！我知，我成日都覺得你嗰首歌賣咗啦已經。係啊，你賣咗啊？壞咗啊？賣咗。買把新㗎啦，你隨住褲袋嗰度攬幾百萬出嚟啦。即係我想講嘅係，你之前唔係有首歌咩隱形遊樂場，根本就唔係叫隱形遊樂場，應該叫隱形富豪遊樂場。你啊真係隱形富豪啦！我都聽，你住親間屋咧，都等於人哋幾間屋加埋。隨住呢個禮物嘅贈送咧，一個天大嘅秘密即將會被揭開。係啦，我送俾你嘅，全新人未用過，冇頭皮屑嘅，一把梳，仲要係墨齒嘅梳。
唔係梳啊！呢個肯定係我過去呢20年、30年收過最有用嘅禮物啦！點樣用嘅？因為成日有咩話俾我知。唔係，其實咧就咁樣係啦，按摩下咁樣。係咪 feel 到？係咪 feel 到？嗱，我想同大家講一個秘密。係。由我哋認識阿 Don開始，佢已經係咁樣光頭啦嘛。其實佢係有頭髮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做咩？我送埋你支髮膠俾你。多謝。結束。你一切都記得我，送呢兩份俾你。